你唔會想俾我又收插一次喎呢度？我無聊啦，我依家過萬再過你先點啊？快啲過啦，師兄！即係曾經被抽插過嘅師兄，你唔好幻想我會推炒你咯。今次係，我會拱你落山咯。唔知點解會咁樣咯？呢啲好似係網啊！以前有鋪網喺度，有鋪網啊，去保留啲沙石，唔好流失咯。咁慘咯！我架車係時候俾錢㗎啦喎，師兄。爆石翻公司爆，冇攞架車嚟爆。屌緊你個話，咁撚重腳都想熬上去，傻的媽！23分，翻到去都唔可以太過慢慢嚟。好快嘅。10.23，有嘅係有嘅。有時啲位咧，你唔好搞撞踏咧，回腳對比餅。